話你知有樣嘢我一定要揾翻嘅。你講嘅就係呢樣嘢。嗰樣到底係乜嘢嚟？係我最重要嘅人所需要嘅嘢，無論點我都要攞翻佢。啊！好啦，咁你行先啦。龍王，既然係咁，我都嚟幫手。雖然有啲驚啊，但係我一定會加油嘅。正如千歲小姐所講，要阻止呢場異變，首先要諗辦法消除佢嘅力量來源。既然係咁，就等我嚟幫下手啦。咁多位，真係好多謝你哋。唉，成日都係咁。老土。你要小心啊！係。咁我去啦。好啦，上啊！呢邊啊！快走啊！想問你樣嘢，小狼帶住把劍，佢嗰度劍法係咪你教佢嘅？我係被逼教佢。估唔到小狼而家變得咁厲害，你呢個老師功勞唔少。原來小狼嘅劍法係你教佢嘅，因為佢嗰啲手勢同你一模一樣。星史郎先生，好認真。喺日本，嗰啲有骨氣嘅人已經絕晒種，可以遇到你咁嘅對手，就算俾人抌去另一個世界都係值得。你身上被落咗詛咒，而且仲係非常強大嘅，咁都唔緊要。哦，你每打低一個對手，你嘅力量就會相對減少。就算係咁，你都要打低我唔單止要打低你，我仲要睇住你完全斷氣先會停手啊！睇嚟，如果我唔收拾你嘅話，我係絕對甩唔到身。搞乜鬼啊？黑鋼大人，呀呼！好啊，係你哋幾個啊？你哋幾個仲喺度？你哋兩個終於都平安翻到嚟，真好。究竟咩事啊？應到過，根本就唔係真㗎。你講咩啊？我唔係好明。今日同你嘅戰鬥就到此為止啊！你咪講笑啊！仲未分勝負啊！只要一見到小狼佢哋幾個，你嘅殺氣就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就要實現我嘅真正目的。阿邊，係啦，原來細狗狗一直想揾嘅就係嗰樣嘢啊！係我嘅羽毛，睇下，就係佢啦，就係嗰種力量將虛擬實境變得實體化噶。但係佢點解要咁做？星史郎先生，嚟啦，請你擺你出嚟啦，掌管住永恆生命力量，又被稱為醫之一元，最厲害嘅鬼炎。
都俾我見到你，你就係伊之一嘅鬼兒嚟，我冇估錯到。俾你發現咗，佢就係伊之一嘅鬼兒，就係嗰個女人。你識得佢㗎？嗰個人你識得佢？